象徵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台係紅色嘅關公司啊。嚟到咗半山腰，咁啊遇到第一個難關啦，我哋嘅竹梯站。好啦，睇下神師點樣行過呢度竹梯站咧？好啦，咁啊亦都非常之小心啊，非常之好奇啊，一邊行咁啊一邊周圍觀察一下。睇下穩唔穩陣咧？山峰咧，亦都非常之遙遠啊！喺度諗緊方法，就揾啲方法可以過到去咧。咁啊，呢個距離咧都差唔多有3米遠啊！好啦，咁啊，知道嚟睇下我哋嘅粉絲可唔可以好光一節排除困難。好啦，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闖關成功咧，定係落去游水咧？好啦，仲講咗。非常之好嘅配合啊！咁啊，男師咧，佢傳統嘅地師咧，咁一路發展咧，到而家水上工作表現，咁啊難度咧亦都不斷喺度增加。回頭啊！好啦，咁啊，經過一輪嘅翻山越嶺之後咧，兩頭神仙嚟到咗山上啦，咁啊開始插青啦。咁啊插青咧，亦都係代表咧尋找呢個財。
馬正啊！祝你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咁啊，非常之感謝對我哋嘅支持啊！多謝。好啦，咁啊，獅子嚟到最後嘅難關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成功採精咧？咁啊，將呢個福氣、財氣送到我哋來賓嘅手上啊！好啦，先嚟一個醒獅坐頭，登高望遠。神師咧，終於都成功採精，亦都下面咧有請我哋嘅來賓出嚟，將呢個吉祥如意嘅彩頭接翻屋企啊！咁非常之感謝對我哋嘅支持啊！好啦，祝呢兩位來賓身體健康，合家平安，萬事如意，心想事成啊！咁啊，西樵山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有靈性嘅地方啦，咁啊，當然係好求必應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各位來賓如果想接財接福，亦都可以嚟到獅子呢邊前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準備咗好多粉絲開工嘅紀念品，非常大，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欣賞過我哋嘅水上飛樁表演。